以下節目部分內容可能令人情緒不安，並涉及暴力，敬請家長留意。李生你好，係李生你好，兩位主持好啊，係咁我咧其實有今日咧想透過呢個機會咧有啲嘢想反映下嘅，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分享下啫。好啊，咁咧就嗱。以前咧就我不嬲睇開你哋嘅節目嘅，咁啊你哋就好似馬場判官咁樣啦，咁啊你哋講馬咧好公平嘅，但係近期咧我發現咧多咗家豪之後咧有問題出現咗啦。乜嘢咧？好啦，個問題係嚟自邊度咧？有一晚咧就係嗰隻競進寶寶就楊明倫騎，偉達就騎另外一隻馬就讓位嘅問題。張明咧就已經即刻好公義咁出聲㗎啦，跑完呢場馬之後。咁但係咧。我哋已經係成班朋友一齊睇，就發覺咧，阿家豪個意見咧，個態度咧，令到我哋感覺好差。佢就係話馬場嘅嘢咧係見怪不怪嘅。第二樣嘢就係喺講馬嘅時候咧，而家有咗佢之後咧，佢成日爭住講嘢，我聽唔到你哋講乜啦，好多時。好啦，同埋咧，佢係又笑，唔係又笑。個態度咧，好似而家我哋係聽你講馬專業意見，唔係聽你講笑啊！佢成日翻唔到去個正題講馬，一講笑就離晒題㗎啦。要好多時要依靠你哋咧，將佢去拉翻去個正題。我知道佢係你哋拍檔，即係你可能要維護佢。但係真係我哋個感覺咧，佢講嘅馬出嚟，變咗我哋嘅感覺就係話，究竟你講真定講笑咧？好似張明，你第四場你揀隻中華寶寶，我都唔知佢笑乜嘢，佢笑你去揀呢隻馬。好啦，跑對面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帶頭嘅馬呢就係呢隻動力網絡啊。點解不老精英走咗上嚟呢？因為個馬鞍好似鬆鬆地咁啊，睇下係咪啦。好啦，睇翻阿巡邏影片啊，留意下嗰隻滑鞍啊點樣滑法啊，喺呢個5檔嘅不老精英，呢度已經有少你睇，已經兩頭搖啦，得已經係鬆咗啦，呢度已經覺得個人個 balance 已經有問題啦，你睇啦。不過我唔明啊，楊明倫點解要咁處理？其實咧，佢係未走出嚟之前咧，你見到佢已經覺得個鞍應該可能滑咗，已經覺咗好早滑啦，好早。你諗下，如果你覺得係咁嘅時候，你寧願就喺後面咧，你唔係你 hold 唔到嘅，你點 hold 到啊？唔係，但係佢頭先係移出嚟嘅自己，梗係移出嚟啦，安全出嚟。你嗰度如果跌落嚟好大件事嘅，知唔知啊？佢嗰成尾3度。哇！如果你坐喺嗰個位，等於如果你揸住架車喺吐露港啡緊嘅時候，突然間爆個胎。你仲唔移埋一邊冇可能啦，係嘛？一定係咁做嘅。唔係佢個位係尾3度嘅，但你 hold 唔到㗎啦嘛，隻馬兩頭搖㗎啦嘛。總之就唔係幾好彩啦，買咗佢啦嚇。睇個賽後報告點樣？你個安全滑晒啦，咁早。你跟進翻啦，即係點解釋佢係騎出嚟㗎？你睇翻個案啊，大家跟進下嚇。你先撩者戰嚇，長明揼佢。好晒啊！加好啊！加好！加好！加好！